早晨啊，我又唔記得咗喺條片嗰度撳錄音啦，咁而家我後期補翻啦。Round one 係南澳啦，有個南澳嘅 Stobie Pool 加 Shop Reflector， 咁佢都幾高喎，啲草幾綠啦，感覺係比較近 Adelaide 嘅地方。我就覺得唔係突咗出嚟嗰堆半島啦，嗰堆嘢啲樹應該會矮少少。咁呢個係 Adelaide 北邊定南邊呢？我就覺得似北邊多啲，因為南邊可能會冇咁 hilly， 再加 open 少少啦。咁我就去咗北邊少少嘅位，係啦，都有人估得好近啊，估中咗條路啊！唔知係咪有啲咩呢？定係純粹 vibe， 大家都估到。唔知啊，下 round 係阿根廷咧，有啲 Pampas Grass， 咁都係 BA 附近啦。個 grid 係幾符合 Santa Fe 個 grid 嘅。BA 都有機嘅咁樣嘅 grid，因為 BA 啲路真係乜 angle 都有。不過如果係 BA， 我會 expect 佢啲樹再多少少，而且冇咁乾啦。呢度都幾乾幾 open 咁。俾我嘅感覺係比較似 Santa Fe 嘅 Cordoba 都有機，但係我就係覺得似 Santa Fe 多啲啦，加上呢個 grid， 咁我就撳咗 Santa Fe 啦。呢個係入咗去 Cordoba 嗰度，呢個都幾 gettable 嘅。下 round 又係澳洲啦，咁呢啲都冇啊，真係靠快，冇咩特別嘅嘢可以俾你估到啦。呢度啲樹唔算太高，唔算太矮，我覺得呢啲係 average 嘅澳洲樹。咁如果 average 嘅澳洲樹就會諗到係NSW 啦。我唔知點解呢度輸咗去食，我唔記得我講緊啲咩，但係佢唔係食嚟嘅。呢個係啊，總之係真係冇得講咁樣嘅樹，我就覺得佢似 NSW 啦。因為我就撳咗比較中間嘅位啦，咁結果都係 NSW 嚟嘅。下 round 又係澳洲呢個。澳洲 Simulator 4 round 入面3 round 都係澳洲，呢度啲樹今次高翻少少啦，唔係太似啱嗰度，可以見到啲樹有啲差別嘅。跟住樹幹瘦翻啲咧，右邊堆 Eucalyptus 啲樹幹都幾細嘅。咁呢個比較綠色咧，我又唔知撳邊度啦，咁係啊 Queensland 啊 Victoria 定係 Tasmania 啦。佢啲 undergrowth 都幾綠啊，咁佢咁綠我就撳咗 NSW 南邊啲嗰啲位啊，結果係 Tasmania 嚟嘅。咁呢個有啲失誤啊，呢個應該 gettable 嘅。佢啲 undergrowth 都幾多啊，係啊，見到啲樹都高少少，不過又冇 expect 佢咁嘅樣啦。我以為 Tasmania 啲樹會再高啲嘅。最後一 round 係 Russia 啦，咁 Russia 都比較難嘅 NMP set， 可以見到呢度秋天啊，咁秋天嘅話自然就會諗到Yeka 上面嗰堆嘢，同埋哈薩克右邊嗰一笪嘢啦。呢度比較 hilly 啊，咁如果佢右邊嗰笪嘢咧，就應該得兩條路係有 hill 嘅啫。即係我而家 zoom 緊落去，我唔係好記得條路喺邊，係咪喺度？再落啲，好似再落啲。係啦，我 zoom 咗去右邊呢笪咧，最後判斷佢唔係Yeka，都冇咩特別根據。咁係再落少少嘅路嚟嘅，不過都估啱咗係呢笪嘢啦，起碼。咁世界盃都玩得 OK， 係炒咗 round Tasmania 啫，個 round 真係應該係 gettable 嘅。其他都係啲大國家嘅 region guessing 嘅。咁香港啦 ，round one 真係呢啲係最難嘅 round 啦，就咁俾你望幾間屋，冇咩 info， 電線桿都冇 info。咁我見到佢北邊係落山落車啦，起碼雖然唔可以完全判斷佢後邊真係有座山，不過佢呢個可以供參考啦。咁我就 assume 佢後邊有座山，就撳咗18鄉呢堆嘢啦，因為佢後邊有座山，跟住啲屋嘅樣都係合理嘅。咁結果真係呢度，不過喺出翻少少嘅位啦，咁都算估得幾好噶啦。下一 round， 呢度啲屋特別啲啊，佢唔知點解咁嘅樣，白色屋綠色頂，跟住遠處有堆高樓，左邊有個凸起嘅位都幾特別。個高樓係唔知乜事喎，呢個位
即係佢右邊啲屋似西貢啦，不過西貢我諗唔到邊度會有啲咁樣嘅樓啊。咁呢個樓嘅形狀我諗係粉嶺嗰啲樓啊，純粹係 vibe 嚟嘅啫。咁我撳咗粉嶺啊，結果就真係西貢嚟，唔知點解有對高樓，呢度真係好 fake 呢對樓。西貢無啦有對高樓，你要見過先會知啦。咁我未見過，我估呢個都應該比較少人估到啦。下一 round 北邊有個細細地比較 rolling 嘅 hill 啦，咁右邊有嘢睇嘅，有嗰個塔叫咩？深圳微波通訊局定唔知乜鬼啊！咁對一對個塔嘅 angle，再加北邊有個山，我就揾到兩個合地嘅位啦。一個係我而家撳緊呢度，一個係上面呢一塊，係啦，佢北邊都有少少山啦，咁似邊個多啲咧？就好憑你嘅感覺啦，對角度去感覺啦。咁我最後就揀咗下邊呢一笪位啊，好彩冇喐到上去啫。我最後嗰邊好想喐上去，但係冇喐到啦。最後呢個我後期錄音咧，我知道佢喺邊咧，但係係啦，我見到 zoom 咗去五塊田呢度。我一開頭第一個諗法係五塊田啦，因為佢右邊有堆島，跟住但係啲島又好似比較多咁。我諗見五塊田右邊得一個島咧，咁我就喐咗去上面嗰啲嘢啦，因為上面嗰啲嘢啲 angle 都幾對，加上佢右邊有多幾個島啦，咁我最後就揀咗係上面呢堆 instead of 五塊田，結果係五塊田。呢間好可惜，真係 5K 右邊堆島，我誤判咗佢哋嘅 size 同埋離我有幾遠啊！下 round 就最後一 round 啦，都係西貢啦，右邊有水，咁又係對啲樓對角度對下啲嘢咁啦，係啦，都唔知可以有咩實在嘅方法去估我唔認得啲嘢啦，就係可以靠對水嘅啫。咁今次我諗緊係咪又係下邊啲嘢咧？但係出面啲島唔係太對啲 angle， 佢有個位凹翻入嚟啦。咁我就揀翻上少少西貢市中心上面嗰啲嘢，個 angle 對啲啦。今次就跟住又撳咗呢度都幾近嘅。咁世界 seed 都係玩得幾好嘅，呢個 seed 好難啊。唯一可惜係個五塊田冇撳到落去，同埋有 round 好 fit 嘅西貢啦。咁就聽日再見。早晨啊，係同一日啊，我都唔知點解我個咪嘅 quality 會變咗做咁嘅樣。總之世界 seed 32個人入面第3啦，第一 round 係澳洲啊，JC 有5K 真係超勁。round 2係阿根廷確都巴，都有幾個人 get 到係確都巴。不過呢堆 grid 我又真係唔知點樣撳落去確都巴。下 round 就澳洲啦，都係 NSW， 好多人都 get 到嘅，有啲隨機我覺得呢 round。最後就唔係最後，第4 round Tasmania 都係好 gettable 嘅。round 5我試過啲秋天路啦，兩個人 get 到條路啊，有山嘅秋天路。香港 seed 43個人入面第2啊，幾好啊！香港 seed 第2咁樣。round 1係呢堆屋啦，不過真係有運氣成分嘅呢堆，因為個山你都係淨係唔可以判斷係呢堆啦。下一 round 完全冇人估到啊！真係冇 expect 到北邊有堆咁嘅樓喺嗰度啦。round 3係上面有嘢對啦，你對山對乜就對到呢個位。第4 round 係五塊田咧，一個人 get 到五塊田，有啲可惜撳唔到呢 round，撳到就第1㗎啦。最後又係西貢啦，又係對山啦，係啦，咁就聽日再見。